嗨，大家好，歡迎睇呢個什麼之談。上次玩完嗰個同我個 friend 玩完之後，我就冇錄啦。係啦，今次就揀咗呢一關，唔知咩嚟嘅，唔記得咗，船長。係啦，咁就玩下啦。同埋咧，我喺電腦度玩嘅，所以控制上面係有啲差。同埋我唔係幾識轉珠，所以轉錯冇鬧我。手機輕啲地，係啦，就係因為我電話冇數據，我唔係嗰啲無限上網，所以屋企又冇 WiFi， 所以就被逼要咁樣。呢隻嘢冇防。
白虎冇留記最後贏唔贏？唔記得咗呢條嘢有咩？啊，唔記得咗呢個係波盤。咁好啦，大家都見到我轉之後幾廢㗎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先啦吓，拜拜。